喂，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港車嘅頻道啊！今次會做個舊公屋係啦，舊公屋嚟嘅，係 Y 四型嘅舊公屋啊！咁呢個 Y 四型呢，就有一啲格式我之前做過嘅，咁但係今次呢個格式呢，就應該第一次做嘅，所以就應該有啲新鮮感啦。即係如果你係等咗呢個單位好耐嘅，或者係純粹想睇下啲空間點樣改得有趣啲嘅呢，就應該可以有啲新嘢睇下啦。因為唔係平時做開嗰啲380尺啦。今次嗱，介紹下佢呢個原則先啦。通常呢一類單位呢，就有個廁所、廚房啦，同埋通常都會連多一個騎樓位嘅。即係以前啲屋呢，一定會俾個晾衫位嚟擺埋洗衣機同埋晾衫咁嘅。但係依家啲屋呢，就真係都冇咗呢個位啦，佢淨係俾你喺窗出面就加多一個晾衫架俾你就晾衫。其實嗰個架都好少人會晾出去嘅，因為都唔係好多人好中意將啲衫晾出去。咁但係將呢個晾衫區擺咗入屋嘅話呢，又始終佢都佔咗你啲位置，所以我哋重新去做呢，好多時都會將呢個騎樓位呢就改翻佢做廚房或者廁所位，就實用啲咯。咁然後基本佈局呢，佢就通常都係噶啦，上面我哋會擺2間睡房啦，咁然後就下面會做個客飯廳。咁但係佢呢一類單位有個好啲嘅地方呢，就係你就算上面擺咗2間房都好啦，佢下面做客飯廳呢，都仲有一隻窗仔俾你去，即係俾一啲陽光嗰個客飯廳，就唔係嗰個客廳嚟嘅。咁但係成個佈局應該都係最標準係咁樣擺㗎啦。咁我見好多人呢去重新裝修呢啲單位嘅話呢，佢就算裝修完呢，即係裝修都係咁樣擺翻落去啦。即係嗰種裝修我就覺得算係翻新個單位多啲咯，即係基本佈局冇嘢改咧，即係將一啲舊嘢變咗做新嘢，咁所以就係翻新單位咯，就唔係重新去設計嗰個單位啦。咁而重新設計嘅時候咧，我哋會點樣做呢？我自己個諗法咧就大膽少少啦，將個廚房咧，我會今次會將個廚房搬咗出去出面嘅。咁但係啲來去水問題應該解決到嘅，因為我個星盤位咧會黐翻住個洗手間嘅，咁而個洗衣機咧同樣會擺咗喺洗手間嗰度啦。咁所以就解決到個來去水嘅話呢，個廚房就應該可以擺咗喺出面啦。咁而原先嗰個廚房位呢，就有窗啊嘛嗰度，所以我覺得原本我想佢係做衣帽間嘅，咁但係如果有隻窗你攞嚟做衣帽間，即係攞嚟做儲物呢，又好似嘥咗啲，所以我就將佢做一間書房。書房就應該大家唔擔心嗰隻窗係即係樓上樓下係廚房位啦。咁有啲人都會覺得會唔會成日有啲油煙喺嗰隻窗嗰度攻入嚟呢？所以如果做睡房就可能問題會大啲啦。咁但係我諗如果做書房嘅話，大家即係逗留嗰個時間冇睡房咁長嘅話呢，應該接受程度會高啲嘅。咁而經過個書房再入去嘅話呢，就會係個洗手間位置啦。洗手間就褪咗入去，佢就食咗嗰個騎樓位啦。咁所以就相對會比以前大咗㗎。咁亦都因為咁，我就將個洗衣機放埋入去啦。經過個書房入去洗手間呢，就應該冇乜大問題嘅。如果經過個廚房入去嘅話呢，就冇咁好啦，即係原先嗰個廚房位咁，所以咁樣改動咗之後呢，個動線呢就更加適合啲。而個廚房改咗出嚟嘅話呢，就佢黐翻住個飯廳位，咁啊更加適合啦。入口位嗰度呢，就會間多一個玄關位出嚟嘅，咁而嗰個間法呢，就會用個鞋櫃嚟間啦，咁所以就入到嚟有鞋櫃啦，亦都分到2個區啦。咁而上面原本2間房嘅位置呢，今次就會攞咗嚟做一個飯廳同埋一個睡房啦，即係保留翻一半係個睡房位置嚟嘅。咁而擺個飯廳位嘅時候呢，我哋唯一要諗呢就係個電視牆擺邊度啊。咁佢都幾影響你究竟點樣擺嘅，即係我哋要擺個電視牆。最簡單嘅諗法呢，就係如果你屋企唔擺電視，你就將梳化點樣擺都得啦。你靠窗擺又得，靠牆擺又得。咁但係我諗依家又即係好多人都唔睇電視啦，但係去到完全唔擺電視又好似我自己都未必接受到啊。咁所以我自己接受唔到嘅嘢呢，我就唔放落去啦。我都會擺翻部電視機嘅，咁但係究竟點樣可以擺到一個比較長啲嘅深度呢？即係因為每間房呢，咁樣間咗一半嘅話呢，其實每間房個闊度呢都係得2米嘅啫，2米就完全唔足夠你擺個梳化同埋電視機嘅。咁所以我就後尾諗咗個方法呢，我就將個電視呢放咗喺間睡房嗰度嘅，咁而個客廳呢就會放翻喺另外一邊啦。咁變咗其實成個客廳呢，梳化同電視之間個距離呢就係有4米咁闊嘅。咁而佢有呢個深度係因為佢橫
跨咗個睡房。點樣去做呢樣嘢呢？就我將個飯廳呢個地台升高咗，咁變咗佢就會高過張床嘅。你喺個梳化位度望過去呢，因為佢升高咗嘅關係呢，就唔會見到你嗰張床咯。一陣間我哋喺效果圖呢會清楚啲見到呢一個成個結構嘅。咁成個佈局呢就會係咁樣，一齊睇下個效果圖啦。嗱，首先門口入到嚟啦，呢個係一個玄關位置嚟先嘅。咁你依家見到呢個玄關位嗰度，其實中間有一個高櫃啦。嗰個高櫃其實就係個鞋櫃嚟嘅。咁其中一面呢，我就黐咗塊鏡，因為我幾中意玄關位嗰度呢就有塊鏡。佢除咗可以加闊咗嗰個空間感之外呢，就係出門口嘅時候呢，有塊鏡照下，我自己都幾中意呢個擺法嘅。咁而因為咁啦，所以個櫃就可能要係左右兩邊咁樣趟出嚟用嘅。靠窗嗰邊呢，就放咗張凳仔啦，嗰度就係一張換鞋凳嚟嘅。地下你會見到有兩種唔同嘅物料啦。今次個入邊成間屋呢，我就想鋪磚啊，咁所以就玄關位我想佢個空間呢係比較明顯啲分到出嚟，所以我就地下呢鋪咗個木地板啦。咁但係當然玄關位我都唔係太建議用木嚟做，因為始終木都冇咁襟啊。咁所以如果係咁少嘅木，我平時就唔係太推薦用木紋磚嘅。咁但係如果個空間唔算好大呢，我就覺得就都可以接受啦。咁呢度我就會鋪翻木紋磚啦，入邊就會鋪翻一啲大件嘅600乘米2嘅灰色磚。咁呢個就玄關位置啦。咁然後再入到去呢，就會係個飯廳位先啦。我企翻喺客廳呢邊望過去飯廳，你會更加清楚見到個飯廳位啦。而右手邊呢，其實就係今次個廚房位嚟嘅。廚房成套櫥櫃呢，我就用咗個黑色嚟做啊。咁相對呢，係一個幾突出嘅位置嚟嘅。黑色唔算係一隻好突出嘅顏色咯，咁但係我成間屋係用咗個白色淺色嚟做嘅，咁所以就相對個櫥櫃用咗黑色呢就會比較突出啲嘅。咁但係突出得嚟呢，亦都有啲低調啦，因為佢唔係一個好鮮色嘅顏色。咁而喺度亦都會見到啦，我哋中間掛畫個位其實就係個鞋櫃嗰個櫃背嚟嘅。咁而佢後面成個木飾面呢，就係我哋嗰個大門位置啦。咁所以成個玄關位呢，其實就用得比較多木嘅。入到嚟呢，你好似有一個好自然啲嘅感覺先啦，即係地下同牆身都係一個木飾面嚟嘅。咁然後再入到嚟呢，先就係一個比較現代啲嘅感覺，就係黑色白色為主嘅。咁企翻過嚟呢邊望過去客廳嗰度啦，我哋喺度就會見到就係一入嚟會係一個飯廳位先啦，再入去呢就會係個客廳位置啦。咁而喺度都見到少少個客廳呢，我哋係升高咗，咁所以你都好明顯見到個梳化位啦。咁然後就企翻喺梳化嗰度望過去呢，你會見到就係頭先講過啦，左手邊成套黑色嘅呢，就係一套黑色嘅櫥櫃嚟嘅。咁而右手邊呢，就會係望穿咗去睡房個位置啦。我哋做咗2級升高地台，我會做得比較高啲嘅。呢個升高地台呢，就大概升到去400高啦。咁所以你坐喺個梳化位呢，基本上就會高過少少你張床啦。即係張床計埋個床褥就500高啦。咁但係我哋個電視唔使平你嗰個地台噶嘛，所以個電視會再掛高少少，變咗有咗呢個地台嘅話呢，就基本上望去電視嗰邊呢，前面就應該唔會俾張床阻住咗你啦。咁而兩個睡房同埋客廳之間呢，就再做多咗個木框嘅。咁個木框我特登做得比較闊啲，做咗個3把深嘅木框，變咗你平時亦都可以當嗰個係一個座位啦。即係如果有朋友嚟嘅時候，亦都可以喺嗰邊挨下坐下嘅。咁當然你唔好跌咗去後面睡房個位置就得㗎啦。咁其實掛電視嗰個位呢，成個深度有4米啊嘛，嗰度我覺得其實係做 projector 會比較適合啲嘅。咁但係我想佢明顯啲 show 到俾你睇，其實嗰度係一個睇電視嘅位置啦，所以我就直接掛埋部電視俾你睇啦。但係如果我自己用呢，我就應該會揀用個 projector， 望落去呢亦都會美觀啲嘅。咁我哋企翻出嚟望呢，就會見到喺個客廳同埋睡房中間呢，其實就仲可以做多一個書櫃啦。呢個書櫃個背呢，其實就係今次個睡房個衣櫃嚟嘅。咁即係將個衣櫃偷多100位出嚟就可以做到一個書櫃啦。咁當然啦，我哋個睡房其實就冇做到個門嘅。咁如果有需要嘅話呢，我覺得呢個成個書櫃呢，可以係一隻趟門就閂咗嗰間房啦。咁但係頭先亦都我哋會見到就係個客廳嗰度呢，係通咗去睡房嗰邊嘅。咁所以就算我哋呢度閂咗嘅話呢，喺嗰邊亦都要諗辦法點樣閂咗嗰隻窗佢啦。咁但係有好多唔同辦法嘅，我覺得即係要閂咗嗰隻窗，你可以用一啲燙窗啊、接窗啊，或者係捲簾啊、窗簾啊，亦都可以閂到個位。咁我今次就唔 show 咁多唔同嘅方案啦，直接做
做一個開放式嘅俾大家睇下。即係另外，如果想點樣獨立翻間房呢，我諗就大家自己都可以好簡單諗到好多方法噶啦。咁你哋都見到就係我哋嘅最左手邊呢，就係今次嘅書房嘅位置啦。嗰度有隻窗就係原本以前個廚房嗰隻窗嚟嘅。咁而個冇窗嘅位置呢，因為張書台亦都唔需要太大啦，所以就冇窗嗰啲位呢，我覺得就可以照做埋個高櫃，可以係儲物或者係做埋個衣櫃都可以嘅。咁而隔離亦都會有少少位可以做埋個書櫃啦。咁最後呢，就入埋去睡房嗰度可以睇埋呢，就會見到如果我哋喺睡房嘅時候望翻出去客廳呢，嗰個感覺會係點樣啦？基本上應該你喺睡房度呢，都同個客廳其實因為有個高低落差呢，就好明顯都分到兩個空間㗎啦。咁但係頭先講過啦，因為呢個位呢，穿去後面呢，就相對係比較 open 啲嘅，兩個人住就應該都冇乜太大問題。但係我上次都睇過個留言咧，佢都話其實你兩個人住呢，就最好都有多啲空間係可以俾大家有需要嘅時候呢，就獨立一下嘅，係咪咁嘅意思呢？大概係咁嘅意思啦。我自己都覺得都好似係喎，即係都幾啱嘅，即係唔係你日日翻到屋企都好似去到邊都望到大家咁，係咪好似好啲啊？咁所以就我諗大家自己取捨啦。即係如果你唔介意大家去到邊都望住嘅，咪照咁樣做翻個開放式咯。但係如果想保留翻少少自己嘅私人獨立空間呢，就呢度我諗可以加翻啲趟窗或者係窗簾咁樣去分隔翻佢咯。咁但係我幾中意就係啲空間呢，平時如果我哋唔介意開放式嘅時候咧，就全部 open 佢，望落去成間屋咧都會大啲嘅。咁所以今次呢個佈局咧，就希望可以俾到啲新嘅諗法大家啦。中意嘅俾個 like，仲可以介紹埋俾你嘅朋友睇，仲可以放埋 IG，啲圖會遲啲先放埋 IG 嗰度啦。咁啊，有興趣喺度睇咗先啦，多謝大家。